國家機遇同世界機遇都圍繞住香港。只要我哋把握好機遇，不斷提升自身價值同埋競爭力，改革求進、創新創造，憑住香港人嘅智慧同經驗，我有信心，東方之珠一定能夠喺世界舞台上綻放更耀眼嘅光芒。多謝大家。請各觸手嘉賓起立。飛灰，領花飛灰，不作浮塵，不作浮塵，沒有抗爭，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哪有改變？今日咧，我哋沉痛咁宣布，面對強大嘅政治壓力，我哋考慮過各方面嘅因素，特別係對我哋嘅會員同我哋同行者嘅影響，我哋只能夠沉痛地去宣布解散。等等先，等等先。到今日咧，我哋已經走到盡頭啦。我哋係有愧於心，因為我哋好明白喺而家嘅骨跑下，如果係骨跑嘅效應之下咧，社民連會係最後一個宣布所謂括弧啊自願解散嘅組織。普選，我要真普選。梁振英下台，梁振英下台。言論無罪，言論無罪。成敗落地，全國進行普選。Today, our members passed this resolution of allowing the Central Committee to proceed with the dissolution follow-ups with 敬忠。